係啦，冇計啦，呢段片拍得比較奇怪啲，因為上次有人話我係試唔到嗰副眼鏡入面嘅嗰個圖像，咁啊加少少鏡頭啦。老實講，用咗大概10日啦，哇！你當9日啦，冇計之前我另外試嗰啲時候。咁嗱，老實講，你話呢副嘢佢個界面好唔好睇咧？佢其實都係好睇嘅。但係其實你如果就咁睇到咧，就會發覺而家咁睇嘅話，佢都叫做清晰啦。但係你見到 menu 係咁多嘢咧，其實就真係得咁多啫。通話質素差，WhatsApp、IG 同埋呢個 Facebook Messenger 其實基本上係做緊同一樣嘢。你睇翻啲最基本嘅 message 嘅嘢啫。咁至於影相，影相其實咧，你影嘅時候就係有個好細嘅鏡頭咯。咁我會話佢呢個一個都幾歪嘅廣角嚟嘅，同埋必要時咧，你其實係可以放大佢嘅。咁但係其實放大咗，實際上同你對眼向差唔多距離嚟睇咧，唔會爭得太遠。咁你如果而家見到係有啲朦朦地咧，係因為始終咁樣嘅對焦對唔到啦，同埋你係隔咗塊近視鏡片嘅。咁呢樣嘢冇計㗎啦。咁如果睇翻出去啦，嗱，呢個係佢其中一樣唔好用嘅地方，就係我成日話佢雖然話講到好勁，話有隻咩神經手握俾你嚟控制，但係其實佢個準確度始終爭啲。咁如果而家係睇音樂啦，嗱，音樂咁係播呢個 Spotify 啦，又或者係播 Apple Music 或者 Amazon 都得嘅。咁我自己就係播呢個 Apple Music 啦。咁嗱，你而家見到啦，咁佢真係駁得幾耐咁，同埋可能因為啱我停個機咧，咁所以係變咗佢可能駁唔到。哇！呢啲就係唔好嘅地方㗎啦。佢好多嘢都係硬係爭啲嘅。咁 photo 睇翻啱影嘅相啦，咁呢個係攞嚟練手指嘅，呢個唔使理佢啦。Map 呢樣嘢。我比較失望嘅係以前最早佢有得試係真係有個類似揸車嘅 map，佢冇限制你一定係人行到個路，但係後來咧而家係限制人行到個路，同埋係得幾個城市係用得嘅啫。咁我等陣擺段片落去，我等陣會擺段片落去咧，就係響呢個聖荷西咧係其中附近少數用得嘅地方。但係其實好奇怪咯，聖荷西其實唔係一個係適合行路嘅地方咯，因為佢其實都幾大嘅，係啦。咁你喺一個其實幾大嘅地方，你只能夠限制我睇一個係行路嘅地圖，然之後我行去個商場入面咧，佢係冇地圖嘅。咁又係嗰句，咁我要你嚟做乜咧？係咪先？咁然之後咧就呢個係 caption 啦。咁 caption 亦都係比較麻煩嘅一樣嘢咧。佢而家係限制係4種語，即係4種語言啦。你英文我記得好似係法文、西班牙文，再加係咪有葡萄牙文啊 whatsoever 啦。咁而家你見到淨係個界面咧，就係要對住個人嚟講嘢啦。咁我一時三刻，我而家咁樣，因為我而家係要揸住個電話，再揸住個眼鏡，係由得佢揀咁嚟夾住嚟拍啦。咁呢個就比較奇怪啲，所以我 show 唔到俾你睇。但係我會想話咧，有啲人譬如諗住，你一路睇電視，你一路可以即刻出呢個翻譯，或者係你會即刻係出到字幕，唔好諗啦。因為實際上你響黑嘅地方，你對住一個咁光嘅 screen， 即係平時你就上屋企都係啦，你個 screen 係會光過你副眼鏡嘅。嗱，就會好似而家咁啦，你覺得佢出到字幕，但係佢實際上佢係因為太過光咧，係唔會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到時會再攞入電影院度試睇下佢究竟有幾咁瀨嘢啦。咁至於有人話我都唔試佢 Meta 個 AI，OK，我等陣會試。講真我會試，但我再俾你睇埋呢度咧，佢呢個界面咧其實又係咩嘅？又係即係。佢係充分地展現到俾你睇咧，佢啲功能係唔夠嘅部分咯。嗱，同埋而家咧，我會特登係將佢校到最光嘅。
嗱，其實校到最光咧就會出現一個問題咧，你會好準確地睇到佢本身其實個顯示個畫個 screen 佢其實係唔夠黑嘅，就係成日都話啲 screen 靚唔靚咧，你唔係睇佢有幾光，你而睇佢有幾黑，咁所以實際上佢係唔夠黑啦。Well, but anyway，嗱，如果我校最光咧，咁你係可啱個翻譯嘅問題咧，或者係有辦法可以改善得到。咁但係你下只要咁嚟校咧，有少少鬧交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而家都係將佢推返出去啦。咁試 AI 功能，咁都係嗰句，如果你喺香港咧，你而家係用唔到佢個 AI 功能嘅。因為佢個 AI 功能始終好似話香港個 app 都用唔到，咁如果你個 app 都用唔到咧，就等於你呢個 Meta AI 係用唔到噶啦。咁咁我會講係 Meta 個 AI 係咁多個當中最廢咯。又例如咁講啦，嗱，我要啟動佢咧，我可以係撳兩下手指嘅，咁然之後就同佢講 Hey Meta，I need a navigation to Wildlife Fair。嗱，佢其實都撈得都幾乸慢，我唔知佢係咪當我斷咗線。嗱，跟住佢其實係認錯咗嘅。OK， 我或者係將佢轉翻個容易啲，唔好認錯啦。I need a navigation to Swatch。嗱，佢揀到嘅。咁但係當我係決定係用 navigation 嘅時候咧，咁因為我而家並唔係響 Sales 附近，咁所以咧，我咪俾你知道邊啊，真係係啦。咁所以當我係咁嚟撳咗之後咧，佢係會教我係行過去嘅，係啦。咁佢只會教我係4個幾鐘頭行過去。而佢唔會係真係真正正咁樣俾到我睇，我譬如我揸車係點去。咁當然啦，我相信佢未來可能會 cover 埋，佢會係有個揸車嘅 function 啦。咁但係就未來還未來咯。我而家我睇唔到佢會有啲咩轉變，尤其係當我今日試係行路嘅時候咧，佢其實人行都已經係有少少叻地機，有少少錯位。咁因為佢實際上佢係用你電話嘅嗰個息路，然之後先至嚟幫佢定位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個 navigation 廢嘅地方。咁至於話係佢可以翻譯，咁因為佢唔係好似我成日講話係 Google Glass 嗰隻咧，你係開咗個 app 跟住對住佢，佢就會自動翻譯。佢其實唔係㗎。暫時起碼佢個界面唔係咁咯，例如我係會要問佢咧 ，Translate this side. That's a French. Take a look. Correct? Yes. Attention, wear protective equipment before going further. 嗱，佢係要咁樣嚟影咗張相之後咧，咁佢先至係將佢個內容翻譯出嚟嘅。咁如果你係平時用嘅話，就變咗你係永遠都要做多步咯，就唔係我哋一般認知上覺得我戴咗副眼鏡，咁所有嘢都係會變成 AR， 跟住所有嘢都會係有多一層落去，就並唔係想像中咁樣嘅嘢。咁所以都係嗰句我繼續維持原判呢嚿咧，暫時都係電子垃圾。嚟緊，譬如話年底佢會唔會加到啲咩 function 落去？年底先算，你唔好信佢呢副眼鏡。你真係因為佢啲 function 係全部係基於響佢個 OS 入面寫落去嘅，暫時佢係冇得你譬如係上網撈個 app 入去之類嗰啲，係全部冇啲咁嘅 function。你想自己撈落去咧，都係撈唔到，因為呢副眼鏡咧係冇 USB 界面嘅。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咁當然啦，香港用唔到，咁你都唔會特登買啦。你買嚿嘢翻去，你真係攞嚟聽歌咩？係咪先？係啦，所以就係咁。補充呢度咁多啦。嗱，補充多少少咧，就係唔好搞錯呢一
嚿嘢佢其實係更加似係喺你眼前面有一個你自己先睇到個顯示器，而唔係一般我哋理解上咧係 AR， 即係另外喺上面有啲新嘅嘢加落去。因為同 Google 唔同咧 ，Google 嗰個其實更加多佢係可以喺佢副眼鏡入面就做得到，但係 Facebook 呢嚿眼鏡佢好似真係做唔到，佢更加係要接近係全部掟翻上去佢個 AI server 度做完，跟住先至攞翻落嚟。咁所以咧，你要有啲好即時嘅功能咧，就真係冇噶啦。咁再加上佢本身呢副眼鏡個電量其實都有個問題啦。我着咁嚟用咧，其實連續都係2個零鐘頭就要充一次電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我都係繼續維持原判。呢一嚿都其實主要都係一嚿電子垃圾嚟嘅。都係嗰句，唔好買。